好啦，大家好啦。咁早兩日我就喺 Facebook 裏面咧 post up 咗一段關於自己整嘅唇膏盤啦。咁整完之後有好多嘅讀者都想知道係用咩方法整。咁預期係文字嘅介紹，我覺得大家都可能未必最清楚，咁所以就特意咁想整段短片出嚟俾大家望下係點樣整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要買一個盤先啦。咁如果係呢一個款，即係我本身自己整開嗰隻唇膏盤嘅款咧，就係7蚊，咁就可以喺卓越嗰度揾到㗎啦。咁如果唔係咧，其實好多啲盤咧，你都可以喺12蚊店嗰度嘅吉之島嗰度買。咁呢一個係可能6格㗎啦，咁亦都有啲咧係可能8格㗎啦。咁就要揀啲係比較硬身啲嘅盤。如果唔係咧，個唇膏喺製作嘅過程裡面有可能會整溶咗個盤嘅。咁我琴日亦都揾到一款咧係呢個款式嘅，咁都係12蚊店度揾。咁呢個款式我自己覺得好好嘅地方咧，就係咧佢除咗有8格之外啦，咁佢另外上面呢一層咧，我哋吸埋之後咧，其實佢會有個大格位嘅。咁呢個大格位可以做啲乜咧？咁例如我可能喺莎莎買支唇彩，咪即係上唇掃啦，咁可以擺入去啦，咁就吸埋，咁就真係屬於自己嘅一個唇膏盤啦。你不但只可以整好個唇膏盤，另外仲可以將支唇掃放埋喺上面。又或者如果有啲朋友佢可能本身好中意戴眉鉗啊，戴假睫毛出街嘅話，都可以擺喺上面嗰層啦。咁所以呢一個都係12蚊嘅話，我就覺得呢一個盤就都幾抵啊。咁好啦，咁唔講咁多關於盤嘅嘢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嚟做嗰個唇膏盤。咁首先我哋要準備工具咧，就有唇膏啦，跟住要有個蠟燭台啦、蠟燭仔啦或者叫，咁有打火機啦，有支鐵匙羹。跟住有一支係呢啲逢係化妝師都有㗎啦，因為我哋攞粉底啊什麼性嘅時候都會用咗呢啲鐵棒嘅。咁另外仲會有個調色盤啦。咁幫所有嘢咧都做好咗個消毒之後咧，咁就可以開始㗎啦。咁首先咧，點着咗個蠟燭仔先啦，同埋鋪好張台啦，因為好難免有可能喺中間嘅過程裡面咧會整污糟咗嘅。咁咧就將唇膏一個份量就切落個盤度，然後放落鐵匙羹。咁咧就盡量拎高少少去烘啦，因為始終擺得太低嘅話咧，咁就會太熱啦個匙羹。咁咧其實到咁上下嘅時候啦，個匙羹已經會熱啦，咁你就可以喺上面攪動下你個唇膏啦，等佢可以溶快啲嘅。咁喺整唇膏盤嘅過程裡面咧，我都發現到咧，唔同嘅唇膏佢嗰個溶嘅時間咧係唔一樣。有啲可能本身係滋潤啲嘅咧，溶出嚟會水啲啦，同埋會快啲溶嘅。咁我哋而家望到佢其實已經開始溶啦。咁過程裡面就大家要小心啦，因為始終都有火有熱。咁我都辣到幾次手指咁，但係都唔係好嚴重，因為其實都唔會話好熱嘅，即係支匙羹。而其實如果再可以花啲心思嘅話咧，咁其實係即係有可能你係可以幾隻唇膏嘅顏色加埋，跟住變成同一個盤，咁就亦都係利用呢個過程啦，將幾隻唔同嘅顏色溝埋晒喺同一支匙羹嗰度，跟住溶咗佢，咁佢啲顏色咧就變咗自己可以調校啦。
我哋而家都見到個唇膏都用得幾好啦。咁記住要離個火遠啲，即係唔好成啲匙羹黐晒落去咯。因為如果唔係你真係煲熟咗啲唇膏嘅話咧，咁就會起晒泡。咁你就算係放咗落盤之後凝結翻咧，都會有啲泡喺度，咁就唔靚嘅。咁而家個唇膏差唔多啦，搞多2下就可以入盤。咁咧入盤就用個匙羹嘅尖嘴位啦，咁就一倒咗落去。好啦，咁就已經完成咗一格唇膏啦。咁個唇膏盤咧，其實就係咁樣製作㗎啦。咁其實當你用晒咁多格嘅時候咧，再拋翻個蓋落去咧，就會變成好似我呢個咁樣嘅唇膏盤啦。咁最方便嘅地方咧，係例如可能你係即係好似我咁係化妝師嘅，咁但係唔可以帶咁多唇膏出去嘅時候，咁有啲唇膏就倒咗落盤嗰度整咧，咁就可以變得帶得多啲顏色之餘，亦都唔會話個喼重到爆炸啦。咁好啦，今日嘅短片就去到呢度，希望大家都可以整到一盤自己中意嘅唇膏盤啦。拜拜。